Hi，你好，我叫 Jimmy，你可以叫我吉米。咁咧呢段片係為咗記錄我真係拎起部手機第一日拍片。我而家啱啱沖完涼，頭都未吹啦。我講嘢好甩咳啦，因為我冇寫稿嘅。我係想自己即場爆肚，諗下啲嘢，即刻講，即刻諗到啲咩，即刻講出嚟。我之前有試過拍過一次呢段片嘅，但係嗰段片我覺得有啲核突，所以我就冇鋪過啦。咁上次嗰段片咧，即係第一次拍咧，其實都係好想諗到啲咩即刻講就即刻拍出嚟啦，又係。其實我覺得而家咧，好似好耐冇講過嘢，係好冇內容啦，好悶，好沉悶，但係就係要呢一種效果。我要俾自己睇到我拍片嘅能力係有幾差，我要邊做邊學。而家我想係我冇頭冇尾啊！而家講啲嘢係我知道，如果以拍一段片咁樣講咧，喺呢個世代咧，絕對係冇人睇啦。但係唔緊要，因為我自己拍完係想自己睇嘅。而家暫時係呢段片係想俾未來繼續拍片嘅我睇到一個，即係當初係一個點嘅樣。當初係未吹頭，好甩咳咁樣都係拎起部機照拍，因為就係想做呢一樣嘢咯，就好純粹想做呢一樣嘢。講下點解想拍片啦？因為我覺得自己個腦其實好多嘢諗，好多 idea， 但係我就即係冇特別去拍過片呢樣嘢。但係我係好想話，我好想將自己 idea 係化做人哋可以睇到嘅嘢。即係無論係一段片、一段音樂，我想寫歌嘅，我想試下玩音樂啦，自己玩下啲音樂作品咁樣。我中意行山啊，中意周圍去啦。咁我就同埋中意講經啦。咁呢個就我想 mix 埋佢一齊做，一路行山一路講經又得啦，就係咁咯，大概係咁咯。係就係咁啦，各位。呢段片2分半鐘咁樣啦。我唔剪㗎啦，我決定，我好懶，我少少都唔想剪，我去吹頭先啦。好啦，加油啊！未來嘅我睇到呢段片嘅時候，我唔會將自己嘅 IG po 出嚟啦。我想睇下呢段片或者我之後個 channel 繼續發展嘅時候，可以可能有一定人識嘅時候咧，有人開始講或者點啊。咁啊傳到去我朋友嘅耳邊，呢個係咪你嚟嘅？係我咯，咁就係我咯。如果有咁嘅機會嘅話，係咯。喂，好似都幾順啦。後尾講嘢嘅時候係咪？好啦，係咁多啦，拜拜。